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個頻道，我係惠州播入得入順利仔 OK 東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寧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嘅話咧，用一句詩詞，即係啲人哋作到嘅嗰個詩詞，不知雲山幾多霧，只緣身在此山中。啱啱好對到喺呢個地方。有冇讀過書㗎你啊？你冇讀過書啊？你自己去查。觀眾朋友，你睇下查詩詞啦，你講呢句話有冇錯先？得，哎呀，你查詩詞啦你。嗱，觀眾朋友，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個十里銀灘嘅半海雲山啊！呢個屋苑真係好似生活喺一個公園或者一個仙境咁樣噶啦啊！可以睇到嘅話，我哋依家其實係好曬嘅，即係曬到咧阿寧都黑埋噶啦，眼都黑埋，曬到。但係咧唔熱嘅喎，點解？啲風好涼啊，好涼爽，係嘛？吹到個成個人真係好舒適。雖然係曬啲，但係都唔熱，都係好涼爽。想曬到唔變黑咧，記得搽防曬得啦。咁啊，行喺街呢度，即係行喺我哋個園區呢度，一樣都係涼爽嘅。只要搽咗防曬，就唔怕曬啦，係嘛？啊，咁我哋半海雲山呢個屋苑咧，佢就係主要係一個別墅區為主嘅。咁佢嘅容積率嘅話，僅僅係1.01嘅啫，係國家最低標準嘅。啊，我哋今集介紹嘅咧就係一個4房單位嚟嘅，4房單位高層。咁啊，呢隻4房單位目前在手嘅咧，僅此一套嘅啫，僅此一套。啊，觀眾朋友，145個平方米嘅兩梯兩伙啊，觀眾朋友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屋苑樓下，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個究竟得唔得？嗱，我哋到咗呢個樓上，咁佢都係一個兩梯4伙，同埋入門呢啲入戶花園呢啲咧，都係做咗呢個天鵝絨嘅一個藝術漆嘅，係即係將天鵝啲毛掹出嚟，咁殘忍㗎嘛你？保護動物嚟㗎嘛？嗱，一入到就首先就已經感覺到呢層樓係通風採光，係非常之靚仔啦。啊，呢度有個玄關位，咁我哋先睇下呢一個客房先。一入門嘅右邊客房，哇！呢個客房咧，咁佢係通翻出我哋呢個主露台嘅。哇！既然行到呢度就唔好入廳住啦。哇！呢個主露台先係嘛？呢個 view 係咪非常之靚仔啊？所以話一定係好住嘅單位嚟嘅，明呢個。即係如果係未試過嚟睇呢啲咁嘅風景咧，我覺得真實過嚟睇嘅時候應該會比較震撼啲嘅。睇湖睇嗰個露營基地，嗱呢一片咧，觀眾朋友就係我哋呢個十里銀灘半海雲山嘅農場啦。右邊呢個就係我哋嘅有機農場。咁呢個有機農場嘅話，咁入邊瓜果蔬菜啦、雞鵝魚鴨啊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啊，咁啊食得健康又住得又舒適啦，係嘛？哇！如果中意嘅係即係有咁嘅心思想喐下手咧，即係無理佢種得靚唔靚啦，都可以自己租翻塊嚟去種嘅。咁啊，呢個就體驗生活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咁我哋就出面嘅景就係靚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屋入邊咧都唔差嘅喎。我哋再介紹翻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廳位置，大樹廳兩廳合一。咁佢呢啲天花咧都係做好咗噶啦。呢啲佢係一個原裝嘅交付標準嚟嘅，業主係冇搞到任何嘢嘅嚇。嚟到呢度係一個客廳餐廳位啦，做餐邊櫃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夠嘅。然之後你睇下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大細嘅話，我覺得係算係非常之可以嘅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咧，其實一般啲別墅都冇做到咁大。然之後通風採光嘅話，亦都係非常光猛。咁嚟到呢個係北邊嘅露台，咁呢北邊露台望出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C 區同埋我哋呢個 B 區嘅別墅區嘅景觀啦。如果係呢啲地方咧，即係接住落嚟冇咩高樓起嘅咧，就真係好靚，冇咩高樓起。你睇下嗰啲別墅咁層層疊疊咁整落去，都係一種景色嚟嘅，其實。別有一番風味係嘛？咁我哋就再睇翻呢邊嘅話就仲有3間房嚟嘅。
呢三間房嘅話，就先睇呢個，呢個係一個公主房又好啦，王子房又好。呢個方向咧就係向南向噶啦。呢啲飄窗嘅話，亦都係贈送咗嘅。飄窗位，咁佢望出咧一樣係咁靚嘅景觀啊，一樣係咁 OK。咁佢啲裝修質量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嚟到呢個阿寧，你中意嘅洗手間咧？點解係我中意嘅洗手間咧？係夠寬敞嘛？呢個洗手間咧個邊上真係要放啲擋水條先得，啲水直接落去。到時叫個裝修師傅搞佢，裝翻個擋水條，咁樣就會好好多啦。呢個就好簡單。係呢個係向北邊嘅一個次卧。睇景咧就同生活洋樓睇到嘅係一樣噶啦。景觀嘅話望出去亦都 OK 嘅。你睇下有冇咩其他問題？嚟到呢度嘅話，呢一個佢係佢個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即係算係闊落啦，算係好夠用啦都哦。望出去咧一樣係咁靚仔嘅景觀啦。即成間屋其實無論係向南邊好向北邊好，佢都係咁靚嘅景觀。真係都係冇乜遮擋嘅。咁有個套廁，套廁其實兩個呢個同公共衞生間嗰個差唔多嘅，大細都差唔多。兩開門其實冇嗰啲三開嘅門咁好啊，呢度會顯得逼少少。如果唔做三開嘅咧，要求高啲嘅，到時可以換咗佢。呢個都係1000幾百蚊就可以換到噶啦，3折都相對嚟講係唔係咩大問題嚟嘅，呢度都。成間屋到依家嚟講都係非常之光猛，同埋採光都係非常之通風嘅。咁攝影師再推下鏡，轉頭我哋講下呢個業主具體嘅情況啦。層樓展示完俾大家啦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因為咁靚嘅一層樓，係咪？景色又咁靚，戶型又咁靚，點解佢嘅做工要咁粗啊？邊度粗？我哋依家睇到嘅牆面呢啲咧，有啲地方係裂開咗嘅。咩裂啊？啲漆裂。嗰啲泥紙，批到冇乾嘅時候咧，咁佢就開始上漆，咁咪爆裂咯。點解唔可以做工精細少少，等人哋買嘅業主開心啲咧？點解咧？係咪？咁呢樣真係要揾發展商去溝通下，然之後發展商咧要再同啲工人再培訓下，發展商再同嗰啲承包商都培訓，承包商再去揾工頭，工頭之後再去揾工人，咁樣大家去將整體嘅呢個質量提升起身先得。咁呢個任重而道遠嘅任務就交俾你啦。我茄喱啡嚟嘅啫，寧哥唔好玩我啦，係咪？我哋都係講翻呢個業主具體情況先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十里銀灘畔海雲山嘅
一個平層嚟嘅，建築面積係145個平方米嘅4房2廳2衛2個露台南北對流，總高呢係15層嘅。我哋依家就喺頂樓噶啦啊！依家業主係紅本在手，冇欠款嘅，價格啊！依家一口價125萬就可以買低咁樣嘅一套南北對流嘅4房單位，就好似住喺一個仙境咁樣嘅一個屋苑嚟㗎啦。係，咁呢層樓咧就未曾連開荒都未曾做嘅。個價錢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啱唔啱。如果係啱嘅話咧，咁可以想像下，你買低落嚟之後，只要係過嚟呢度住，每日你出到嚟就可以望住呢一塊景觀。望住海，望住湖，望住山。得閒嘅話，仲可以去我哋隔離嗰個滑翔基地嗰度去飛一飛佢。不過都危險，有啲係年輕人即係如果你哋屋企咧有啲年輕人想玩啲刺激嘅運動咧，隔離我哋嘅屋嘅右邊咧就有呢個滑翔傘基地嘅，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成間屋嘅話，阿寧即係問心講句，呢間屋正唔正？正就肯定係好正㗎啦，即係我哋喺鏡頭入邊睇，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同我嘅諗法一樣嘅，正就好正啦，不過個價睇下啱唔啱咁解嘅啫。係咁呢樣嘢咧就視乎翻我哋觀眾朋友啦，你嘅一個budget預算或者你哋嘅一個要求。如果有興趣，可以先過嚟睇，睇完嘅話，我哋盡量再同業主嗰邊再溝通睇下得唔得，好嘛？咁我哋今集內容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有中意我哋呢個頻道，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。我哋會陸陸續續去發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係俾大家。最後訂閱屋企東，買樓更輕鬆。多謝。